咁啊啱啱咧，我哋嘅特首都講啦，3月底之前咧，香港就會批出呢個新嘅呢個穩定幣牌照啊。咁啊，同埋證監就放寬，就係做呢個俾呢個比特幣同埋個以太幣做一個抵押品去融資嘅，咁啊增加呢個市場嘅流動性啦。因為本身咧，其實早幾年咧，證監會將呢個比特幣同埋呢個咧以太幣咧已經納入咗證券產品，咁啊去受到規管噶啦。大家記得咧，其實去年嘅10月份開始咧，其實我不斷咁講，叫大家遠離呢個比特幣。咁比特幣當其時咧都係10萬零幾千，咁啊差唔多11萬呢啲水平，咁要叫大家遠離嘅。咁當其時出嘅天才法案啊，咁呢啲唔再多講啦。咁啊近排咧，我亦都係喺2-3個星期前咧就開始準備，亦都出咗個視頻同大家講啦。比特幣今年我嘅睇法咧就會去到5萬。咁咧長遠咧睇咧，比特幣歸零。今日點解再講咧？就係因為嗰個穩定幣牌照又出咯，咁亦都加上頭先所講咧，可以作為一個抵押品。咁所以咧再提一提，大家咧最近咧發生咗一件咩事？咁啊大家去審視下呢啲咧投資產品咧適唔適合自己，或者咧嗰個風險去到邊度？咁啊最近咧上個星期五啦，大家都知就比特幣閃跌，咁啊跌到去幾多錢咧？跌穿差唔多咧就去到6萬蚊美金一個比特幣啊！咁啊今朝嚟講咧都係66000幾。咁啊雖然反彈上過去72000幾啊，但係咧我同大家講過啦，其實上年已經講就係比特幣好簡單，逢高做空，逢高做空。咁佢一彈上去咧買佢跌，其實個勝算係相當之高嘅。咁啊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想聽多啲關於黃金又好，關於呢個比特幣又好，呢關於股票又好，咁啊記得留意報名我2月28號嘅課程啦。因為而家報名咧都仲有呢個早鳥優惠，咁啊同埋免費送呢個會員群組嘅。咁啊大家記得留意啦。